大翡翠我哋就想要冰冰潤潤，即係生活已經好枯燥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帶一件即係一個潤有個冰潤嘅感覺嘅一個即係掛飾啦俾我哋嚟到去調劑一下，唔好咁 dry，即係有啲冰潤感滋潤下我哋咁有一句説話咧叫做點樣話？人養玉3年係嘛？玉養人一生咁樣嘅。你帶嗰件貨咧，可能帶3年咧，帶3年你帶靚咗佢咧佢會潤澤你一生嘅。因為你越帶越潤嘅時候咧，佢會即係俾到你嗰個冰潤感啦，佢會越嚟越強嘅，就係咁嘅意思係啦。咁我唔記得實際幾多年啦，但係有句咁嘅説話嘅。咁就人養玉 N 年玉養人一生係啦，咁樣嘅。咁其實咧就係講緊呢樣嘢。咁種質好嘅翡翠咧，佢會俾到一種，佢會長時間地俾到一種好嘅一個即係叫做感覺嚟嘅，令到你咧真係會越嚟越好啊，或者係叫做即係咩嘅？因為其實你都睇廣告睇嗰啲咩宣傳而咩 TVB 嗰啲咧，你聽過一樣嘢就係叫做咩玉石床嗰啲咧，其實都同一個原理啫嘛。嗰啲咩犬紅外線嗰啲咧，其實你話有冇根據咧？其實真係有嘅，有啲唔係人哋都唔會賣廣告啦。如果佢冇根據，佢俾消委會告死啦，係咪？咁所以咧玉石咧，你話佢有冇一啲叫做能量咧？其實有嘅。每一種礦物咧，其實我哋讀寶石學咧都知道佢係會富含一啲能量嘅。證據喺邊度咧？係顏色係啦。咁能量咧，佢會影響到嗰個礦物本身嘅顏色嘅，譬如係有啲含鉻嘅礦物係啦，咁喺嗰個437，即係如果我哋用嗰個光譜去睇嘅時候咧，佢437嗰個 mm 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條吸收線喺度嘅，咁證明咧佢呢件嘢咧確實係有一個能量喺度嘅。即係我係用緊學術地嘅一個講法去講緊一啲好玄學嘅嘢，我就即係話俾你聽，其實咧你可以用呢一個角度去諗，到底咧我應唔應該去戴一件翡翠？其實咧係有咁嘅根據嘅，係真係有咁嘅根據。你話佢有冇能量咧？其實確實係有嘅，即係我用一個光學嘅原理去解釋俾你聽，係啦，就係咁樣。咁就係咁樣咯，係啦。如果大家未買過翡翠嘅，我確實咧可以係推薦大家平平地買一件靚色嘅翡翠咧。你個人咧真係會即係戴起上嚟咧，你會越嚟越即係開，即係點講咧？佢會影響到你一啲好嘅方面嘅，確實係啦。咁呢個都其實人人唔同啦，有啲真係眼鏡都爆炸，即係完全係講極都唔聽盲塞。即係你嗰條或者你本身個命生成係咁嘅，咁嗰啲冇得改變嘅，咁即係佢係一個輔助咯，係啦，咁佢係一個好好嘅輔助嚟嘅。咁你又唔係帶嗰啲咩泰國佛牌嗰啲唔好帶啦，嗰啲你帶完真係要還㗎嘛，嗰啲你天然嘅礦物帶完你都即係地球母親送俾你嘅嘢，你帶嚟都唔需要特別去還啲乜嘢嘅，咁。